好多人都唔知道翡翠手鐲無論喺邊度買，起碼90%都係喺呢度批發出嚟噶。嗱，我做啲手鐲都係一手手貨嚟噶，主要都係同商家供貨。咁呢手係紫羅蘭手鐲嚟噶，種水膠膠潤潤，真係睇得個人心花怒放。個紫色咧雖然唔係好均勻，但係勝在夠晒清甜可人，係混合咗薰衣草同埋甜甜嘅紫薯，一啲深一啲淺，反而更加有層次感。各位姊妹一定要記住啊，呢啲手鐲器一定要睇到做出嚟嘅效果，因為你哋真係睇唔準噶。我而家就攞一條出嚟加工，俾你哋睇睇品質係點嘅。Later. 出嚟嘅效果真係估唔到，個紫色真係靚咗10倍唔止。雖然依然係有深有淺，但係而家睇落好似天然嘅雲彩咁，好有藝術感。成隻鐲睇落又神秘又高貴，戴上手真係好顯白，好有女人味，絕對係人群中最搶眼嘅存在。仲有乜嘢唔明嘅，想了解清楚多啲嘅，就記得留個圈口俾蓮姨啦。